嘅雲吞麵係響5月開㗎啦，5月到依家有半年咯。主要賣嘅係雲吞麵咯，古早味雲吞麵咯，特色就係彈牙咯。即係我哋本身細細個食到嘅就係呢個味，跟住自己就開始跳，自己慢慢研究，研究到自己想中意嘅味，咦覺得好食喎。我哋個湯係拎炭熬嘅，就一早熬到開檔。我哋雲吞麵先開始嘅時候咧，係有叉燒、有咖喱雞，仲有普通雲吞麵，雞腳，又有雞腳。之後我哋就研究到，慢慢研究到排骨、麻辣，仲有咖喱湯。所以係有。但係我哋嘅排骨係拜4同拜5嘅，咖喱湯水咧就係拜3同拜6。跟住雞腳、咖喱雞同埋叉燒係每日都有。我哋嘅麵係自己做啦，自製㗎啦，呢啲係全帶麵，所以煮嗰陣時要煮耐少少，比普通雲吞麵煮耐少少，咁樣會比較出嚟會比較彈牙啲。先開始我哋係6點到半夜2點嘅，跟住依家就改開時間到12點咯。